好，咁而家我哋今日就做呢個涼瓜炒鮮魷。咁而家開始。好啊，水滾啦，我哋而家可以落鮮魷。輕輕飛一飛咧，就可以倒起佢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燒啲油，將啲涼瓜撈撈油先。好啊，我哋燒啲米，我哋燒啲油夠熱咧，就可以擺啲涼瓜落去。好，開到少色咧，就可以倒起㗎啦。咁我哋而家拉埋啲鮮魷，鮮魷咧，我哋一擺落去咧，就要即刻倒起佢㗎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韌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打啲涼瓜先，啲水，俾鹽，俾多少少糖，多少糖咧就等佢可以保持青綠啦，同埋可以將佢啲苦澀味又去咗啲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而家咧，少少油落去，放一爆個料頭，跟住落埋啲豆豉豆瓣醬。自知咧，自汁嘅嘢咧要落豆瓣醬咧就惹味啲嘅。好啦，俾埋啲涼瓜落去，輕輕炒一炒佢。跟住我哋而家俾啲水落去，咁啊調味，椒鹽、糖、料粉。少少蠔油，俾少少水落去，慢慢燜一燜啲涼瓜，等佢夠腍同埋入味。好啦，咁啲涼瓜我哋打過咧就好快夠腍啫。咁而家落埋啲鮮魷落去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俾少少生粉埋芡。最後俾少少老抽、麻油，跟住開火，寫翻佢夠鑊氣。好啊！好啦，咁涼瓜炒鮮魷就做好啦。咁你涼瓜咧拉魷嘅時候咧，就拉到佢少少色就得㗎啦。一定要落糖去落水落糖去打翻佢咧，咁就可以等佢腍身啦，同埋青綠啲。咁咧我哋啲鮮魷又係啦，一定唔可以過火啦。拉魷嘅時候一拉咧就要即刻起㗎啦，同埋一定要俾少少水落去燜嘅，因為有啲汁包住佢咧先好食嘅呢個餸。好多謝大家。